紅磡係我一個由細到大都覺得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嚟嘅，有紅磡體育館，亦都有紅磡殯儀館。我覺得佢係好特別。其實佢隔一條街嘅，通常啲喪事都會喺入夜之後做啦。咁但係佢哋嘅晏晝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社區，都係一個好和諧嘅社區啊。我哋成日都覺得人生就係一個旅程啦。我哋呢一生就好似搭緊一程車咁嘅啫嘛。咁我呢一生完結咗嘅時候，我哋就要落車去轉車啦。紅磡就係一個中轉站咯。咁我就覺得同個人生好似啊，即係以前搭直通車，咁你一定要響紅磡轉車，咁紅磡就係一個樞紐嚟嘅。以前點解會所有殯儀館都聚集喺嗰度咧？因為近鐵路啊，有好多遺體要運送咧，呢度係最近，因為以前亦都冇好好保存屍體嘅方法。其實我哋人生無論你喺邊度出現啊，即係你喺醫院出世，邊度出世都好，最後你嘅遺體就係分翻去紅磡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亦都好比喻到人生嘅一個奧妙。今日好開心，因為可以咁樣拍香港嘅景咧，好似好生活嘅感覺。4點幾就起身咁，其實好難㗎，拍一場咁嘅戲已經係要好多人力物力啊，先至可以做到。真係如果唔係拍呢套戲咧，我諗我呢世人都未有機會。首先去義莊個地方咧，係一個咁清涼嘅地方，差啲想話山明水秀。見你睇唔到山，睇唔到水，但係你絕對感到嗰種嘅靈秀嘅陰涼地，即係一個休息嘅地方，有嗰種氣氛。聽都未聽過，原來香港，譬如話，原來香港有個義莊，如果你唔想死咗人，唔想葬，亦都唔想火葬，咁你可以擺喺棺材裏邊咧，擺喺個義莊裏邊都得嘅喎，咁擺100年都得。喺個義莊真係有一個屍體係擺100年嘅，有啲咁嘅義莊都有咁嘅，我聽都未聽過，真係好多。唔係雪櫃喎，講緊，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啦，即係可能有啲家屬覺得啊要擇日子啊，或者可能要等啊，要運去某一啲地方啊，即係種種林林種種嘅問題啊，原來有一個咁樣嘅地方喺度。即係義莊，我哋一路都覺得係可能係嗰啲古裝片啊，即係或者民初啊嗰啲，我哋先會有知道咩叫義莊咁樣。咁但係原來香港係有個義莊，仲係100幾年歷史嘅咁樣。係佢亦都今次好好啦，因為佢睇完我哋個劇本，覺得我哋個劇本好有意思，咁佢特別開放俾我哋拍啦。咁啊，據佢哋東華三院義莊嗰邊嘅同事同我哋講，就係話除咗佢哋做過嘅一部紀錄片，有喺嗰度取個景之外，我哋係第一套港產片商業片，係佢肯俾我哋喺嗰度取景嘅一部戲咯。人生一啲哇，唉大佬，拍戲先見到嘅啫嘛，係100幾年嘅棺材喎，真㗎，呢幾幅係鎮店之寶，摸下都得啩？得，唔錯，幫我揀個好日子。咁另外，我諗殯儀館其實係特別係萬國殯儀館咧，一般都唔租俾人嘅。咁我呢次好難得可以差唔多無條件咁樣啦，俾我哋入去拍攝啦。因為佢哋，我聽講佢哋都明白我哋係好隆重想看待殯儀呢件事，我哋想拍攝一部咁樣嘅戲。咁佢借俾我哋睇，唔係淨係話借個禮堂嗰啲，大家都可能有時去啲喪禮睇到，我哋會去到後面去睇其他嘅嗰啲部分。即係我諗嗰啲都係大家一般你冇機會去到睇到嘅地方，喺後面工作嘅地方係點嘅咧？即係咁樣嘅，無論聲色味都係難忘嘅。呢個地方嚇，即係呢度係真係唔呢係咯，係今次即係講緊啲佢哋行內嘅所謂嘅比較，同埋應該某程度上都好大嘅原因係因為有地。
呢度個景幾好啊，仲要舊舊地咁樣。哇！直頭係100%攞得彈。好實在。我相信無論你係香港人，咁你當然會覺得好本土，呢個真係講緊我哋好切身嘅嘢。但係就算你又唔係香港人咧，我哋講呢個命題，我相信每一個人都有關嘅。呢個係唯一我相信喺地球上每一個人都有關嘅一個命題。真係好值得拍咯，同埋一啲係鮮為人知嘅嘢。